咁就今日其實我錄咗有啲呢個嘅佔中是怎樣煉成的嘅下啦，但係我就錄完之後再聽翻，我發覺即係都有啲不足啦。點解呢？其實就好關鍵一樣嘢就係如果要講翻晒成個佔中嘅前世今生嘅話呢，咁其實就必須要講呢個嘅必須要講翻呢個嘅即係當年呢個中英聯合聲明嘅背景啦，咁同埋呢個嘅基本法係點樣樣咁，即係基本法係點樣寫啦咁樣，同埋即係有啲咩人參與嗰方面咁。我發覺講一下講得太長變咗，咁所以我最後尾都係即係點講好啊？算係錄咗我分別錄咗兩次嘅，其實就咁一次就講多咗呢個嘅中英聯合聲明啦，咁一次又冇咁多講啦，即係中英聯合聲明啊、基本法嗰啲咁樣。咁我諗可能再錄啦，我之後聽日要。anyway，其實呢個唔係重點。咁好啦，咁我重點係乜嘢咧？就係啦，今日咧又睇翻啲報紙啦，咁樣有啲古靈精怪嘢咁樣，即係就阿范椒啦，同埋呢個掃把頭啦，走出嚟咁樣喺度講埋啲古靈精怪嘢啦，然後話即係咧呢個叫乜嘢啊？呢個嘅即係呢個嘅你哋啲人咧就應該要放棄嗰啲咁樣嘅乜嘢啦，即係放棄啲咁樣嘅理想主義定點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就要接受呢個嘅即係現實啦。咁呢個羅范椒芬講嘅。咁掃把頭啦，葉劉淑儀啦，咁就喺度講翻，就喺度話，即係當年就一個遺憾啦，立法唔到23條咁樣。咁其實就幾得意，因為其實兩個都係啲港英餘孽啦，咁樣跟住就而家出嚟説三道四咁樣啦咁冇嘅，即係之前就做啲港英嘅走狗咁樣，跟住之後而家咪做中共走狗咯，係咪？冇嘅即係呢個以前英國殖民地走狗，而家共產黨殖民地走狗係咪？冇人睇嘅呢啲。咁但係其實有呢啲咁樣嘅嘢嘅話咧，會做出一個反效果，就係會引發到更加多市民咧係會上街啦。呢個毫無疑問嘅。咁但係即係最後尾真係會佔中嘅有幾多個咧，就冇人知啦。因為如果真係佔中嘅話，如果係有呢個嘅決志比拉各方面咁樣嘅話咧，咁你就咁講兩句嘢係唔得嘅。點解咧？因為點解近時啲人會話講兩句，跟住之後就會遊行人數多咧？即係咩遊行其實成本好低嘅。佔中其實有好大嘅一個嘅 commitment 啦，一個承諾啦，即係例如你又要坐喺度好耐咁搞呢搞路，各方面都好嘢搞，即係唔係就咁喺度坐一坐，跟住就即係走個圈喎，翻屋企咯咁樣宵夜咁樣，食個雞煲，唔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個問題就會喺呢一度啦。咁我個人覺得啦，佢哋就可能即係出噏兩句，跟住就向呢個嘅北京示好，跟住就下次啲政治分贓你唔好扭我噃咁樣。但係因為即係佢呢兩個無啦啦又走出嚟咁樣講啲嘢啦，跟住我再諗一諗翻，其實就一個幾得意嘅嘢咧，就係由始至終咧都係香港人撳住香港人咧，叫你唔好爭取民主嘅。就 instead of 係香港人直接走去向呢個北京去講爭取民主，跟住之後就俾人哋話冇咁樣樣，就好少，即係冇用咁樣嘅嘢。始終都係隔咗個政府啦即係隔咗個特區政府啦。咁變咗其實係幾樣嘢咧，第一樣嘢就係即係特區政府佢攞佢嘅即係警察各方面咁樣嚟做一個嘅做個屏障啦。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呢個嘅港人係會透過呢個特區政府嚟做一個嘅媒介啦，去同中央溝通。咁即係變咗啲傳聲筒呢咁樣嘢咧，最後尾又搞個古靈精怪啦，所有嘢都係咁樣嘅。咁
所以咧，今次呢個格局咧，佔中呢個格局咧，將會係香港人跳過咗呢個嘅港英政府呢個嘅，唔係港英政府咧，即係特區政府呢個渠道，直接同呢個嘅北京嗰方面去即係有一個訴求啦，基本上就係、你咁睇嘅話，其實係呢個嘅個 momentum 啦，個動量啦嚇，即係呢個翻譯唔知好唔好啊，即係嗰個動，即係嗰啲滾雪球咁樣啦，咁樣係其實係越嚟越大嘅，成個嘢越嚟越大嘅，即係由呢個嘅好早開始就係呢個嘅嚇，即係議會內抗爭，跟住之後到議會外抗爭啦，咁而家去到即係所有人都走出嚟咁樣樣啦，咁樣企圖嚇。咁咁樣嘅話，咁大陸會點樣回應咧？北京會點樣回應咧？北京會唔會仲只係透過翻香港呢個即係代理啦，即係港英政府呢個，即係呢個香港政府、特區政府呢個代理嚟同香港市民溝通咧？會唔會咁做咧？定係會選擇直接嘅一個嘅溝通方法咧？即係例如即係例如點咧？呢幾樣嘢嘅就係即係可能再左轉一步啦，所謂嘅即係再保守啲一步咁樣走啦。其實真係技術上嚟講係向右轉嘅，不過即係 by convention 嚟講向左轉啦，即係左轉一步咁樣即係例如會即係例如可能叫中聯辦出嚟講嘢啊，或者可能係即係直情係揾呢個嘅呢個嘅直情係揾呢個中聯辦嚟直接手咗成個香港特區政府啊，出呢個嘅解放軍啊各方面咁樣樣。其實點解之前會有個憂慮就係出解放軍咧？其實就係話啊，由於習近平雷厲風行啊，點點點啊。但係其實我又再諗一諗翻，究竟即係習近平其實而家咁雷厲風行啦，咁但係其實佢不斷咁樹敵嘅，係不斷咁樹敵嘅。咁究竟如果佢再雷厲風行，佢再繼續雷厲風行落去嘅話，會唔會就係同呢個嘅其他嘅一啲記得，即係喺呢個嘅共產黨入邊嘅其他啲嘅記得利益分子啦，即係例如呢個嘅江派啊，呢個嘅即係呢個嘅呢個電力系啊嗰啲咁樣嘅或者財金系啊嗰啲咁樣。咁會有一個更大嘅衝突咧，由於喺香港呢一個嘅地方，如果係即係搞咩大動作嘅話咧，佢哋啲身家咧就唔知係冇咗幾千億定係點樣㗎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對於習近平個人安全咧係非常之危險嘅，係好大機會係會有政變嘅。會可能係借香港呢一樣嘢政變嘅。OK。係極之有可能嘅，因為你應該係涉及到佢哋嘅利益啦嘛，已經咁啊兩回事嘅，同以前嘅玩法唔一樣。咁當然啦，共產黨多年嚟嘅鬥爭嘅結果係乜嘢咧？就每一次改革派話要做嘢嘅話咧，最後尾都會被鬥倒，就會由呢個保守派再度上場嘅。就保守派係會搞大動作再度上場翻嘅。咁可唔可以將習近平睇為呢個嘅改革派咁樣樣咧？我係有少少疑問嘅，好老實，我有少少疑問，因為我同一個內地人傾過啦，咁佢話其實習近平而家咁做嘅係改革派嚟個，即係做啲嘢，例如呢個肅清呢個貪腐啊呢啲咁，其實係改革派嚟個，技術上嚟講。咁會唔會係即係可能你做咗一大動作定係點，跟住之後會有政變出現咧？呢個係不能排除嘅。咁其實你睇翻當年好似趙紫陽咁樣啦，就係出訪咗呢個嘅北韓啦，咁跟住之後就呢個嘅楊尚昆啊，同埋呢個嘅李鵬啊，咁啊唔喺呢個嘅鄧小平面前噶嘛就進讒，跟住之後就
咁啊，趙紫陽翻到嚟嘅話，咁樣已經改變咗啦，成個局勢已經。咁所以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咁雖然而家就係習近平就話係呢個嘅即係大即係攬緊呢個嘅即係擁有掌握呢個大權啦。咁到底江派會唔會喺呢個時候可以反抗到咧？係好難講嘅，非常之難講。咁即係你話係呢個嘅軍權啊各方面，咁其實呢個江派依然仲有人啦。即係雖然習近平安插咗不少嘅即係新人嚟於福建嗰啲咁樣嘅啲福建幫落去啦，咁樣係非常之值得懷疑，究竟係呢個嘅即係呢個習派究竟或者太子黨啦所謂嘅，咁係有冇呢個咁樣嘅能力係真可以將下呢啲咁樣嘅呢啲即係前朝元老係一次過肅清晒？咁我推薦就有幾個可能啦。第一個就係借香港呢一啲嘢啦，嚟即係喺對國內示威，跟住之後再打多幾個貪官咁樣啦嚇，即係或者捉啲大老虎，即係可能江澤民或者佢啲仔女啊各方面咁啦。咁呢個係絕對有可能嘅。咁亦都有可能就係佢喺香港做嘅動作太大，跟住之後招致殺身之禍啦。咁所以香港呢一場會唔會有啲好大規模嘅鎮壓或者動作咧？我再仔細咁樣諗嘅話咧，似乎係不能避免嘅，似乎係不能避免嘅，因為其實習近平係需要有啲功績嚟立威啊，同當年呢個鄧小平呢個嘅即係俾人呢個嘅炮打司令部咁啊，順手打埋鄧小平呢啲咁樣嘅嚇呢啲咁樣嘅即係右傾啊，呢啲咁嘅走資派啊，呢一次就打埋落嚟嗰啲咁樣啦。咁就佢鄧小平一上場嘅時候咧，即係都同越南打場仗嘅，同越南打場仗嘅。咁樣跟住之後嗰場啊，某程度上啊打輸咗啦，跟住就係向呢個即係軍中嚟立威嘅，主要係。咁習近平會唔會即係用軍隊又好，用香港警察又好，點都好，跟住之後嚟肅清一次香港，跟住之後咧就喺度話誒，你哋之前呢啲咁嘅人香港問題啊咁樣幾百萬人嗰啲咁樣嘅嗰啲咁樣嘅刁民啊，搞嚟搞去都搞唔到啊，我而家咁一次就搞到咁，其實係有可能嘅，有可能嘅。咁咁你睇大家做法啦，咁所以其實今次佔中嘅策略真係要嚴篤以為經嘅，真係要千祈真係盡量可以嘅話都唔好同呢個嘅同呢個嘅解放軍進行太多嘅衝突啦，亦都唔好觸發佢任何嘅藉口去做任何嘅有任何嘅喺香港做嘅大動作，例如啲即係話香港呢個嘅而家戡亂時期啊咁樣樣，跟住之後實施呢個國家安全法咁樣，盡量要避免呢一啲嘢嘅。如果唔係嘅話，其實習近平係想要香港亂添，某程度上，我覺得我一蚊睇習近平想香港亂啊，其實係。因為其實共產黨係唯恐中國不亂啦，跟住之後就鎮壓咗佢，跟住之後咧就嚟呢個嘅團結呢個嘅人民嘅。因為你要製造，即係共產黨個核心思維就係要製造敵人之後就要團結呢個嘅團結國民啊嘛。因為 at the end of the day，共產黨就係呢個嘅中國人民最大敵人嚟。咁係咯，咁我分析就去到呢一度啦。咁所以就今次大家如果真係決心要去佔中嘅話咧，咁就要聰明啲。咁如果大家係唔打算佔中嘅話咧，咁其實我建議大家，即係你由於負唔到法律嘅責任好點都好啦。咁我建議大家走去即係
去佔中場地啦嚇，去飲嘅場地咁樣樣就拍下片留下念咁樣樣啦。你知道飲宴盛況呢啲嘢就唔係成日可以出現到嘅。咁我建議大家去拍下片咁樣，跟住之後將來啲證據即係告又好唔告又好咁樣嚇。呢次其實係香港可以話係有史以嚟一個最大嘅爭取民主運動，就唔同六四嗰陣就係支援呢個嘅所謂愛國民主咁樣嘅活動啦。香港今次係真係香港人今次係為自己站出來啦，今次係。好啦，咁啊，9噏到呢度啦。